3、4、5、6、7，多勞多得。錄緊噶咯喎，錄緊啊！係啊，錄緊啦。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到嚟交友廣場，我係紅姐。今日咧就由我嚟做一個節目，係關於我呢幾年喺英國生活嘅回憶。最近奇哥都分享咗佢個移民回憶啦，其實咧我都好有感觸嘅，因為咧大話都住咗呢度4年幾5年，講真啦，肯定有開心唔開心噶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一家4口咁樣過嚟啦，因為2個小朋友仲細，咁所以咧喺揾學校啊，同埋喺照顧佢哋返放學嘅時候啦，其實都好多摩擦啊，好多唔同嘅爭拗嘅。因為咧，我哋又唔似其他家庭咁樣可以一個人淨係打工啦，其實係要2個大人咁都需要返工，所以喺配合方面咧都溝通咗好耐。雖然係咁啦，但係咧其實一家人過嚟啦，其實都有個好處，就係咧可以有咩問題咧係有人可以有商有量咯，唔使自己一個面對，自己一個解決晒所有問題。但係啊，真係同香港嘅生活真係好唔同，所以過到嚟嘅時候啦，都需要一段嘅時間去適應嘅。其實移民嚟英國其實都唔係個個人都適合，所以咧有人回流啦，其實都唔出奇。就好似啦，其實我過嚟嘅時候都有另外一個去澳洲 working holiday 識嘅朋友啦，一齊過嚟嘅。咁咧，但係佢因為喺呢邊生活咗大概1年左右啦，都係唔係幾適應，同埋咧覺得呢邊人工好低，所以咧最尾都係返香港。如果你話佢唔捱得咩？但係又唔係啊，因為咧我同佢喺 working holiday 嘅時候啦，幾辛苦嘅工啊、農場工啊，都大家一齊都有做過。咁所以喺呢邊唔適合生活，都唔代表佢唔捱得嘅。其實講真啦，每個人啊，佢有咩選擇啊，都係佢自己個人噶嘛，唔應該即係用自己嗰套去套落人哋度咯。其實好似最近話有個 BBC 嗰個訪問咧，話個男仔回流返香港咁啦。其實我哋唔係佢本人啦，都唔係好知佢個選擇係點，或者當時點解選擇去英國移民，又或者依家點解返去香港回流咁樣啦。其實點解會咁樣做，有幾個人會知道佢個原因呢？咁啊，一世人流長，有可能做錯決定啊，或者改變自己嘅諗法，其實都唔出奇啊。咁好啦，咁講返我自己啊，其實喺揾工方面啊，我自己都唔係一帆風順嘅。喺香港啦，做下普通文職咁，又唔係一啲特別嘅專業啊，咁樣冇乜技能嘅，講真。咁所以咧過到嚟嘅時候啦，乜嘢工都有 apply 過。喺香港嘅時候啊，我仲報咗啲堂啦，學沖咖啡啊、剪頭髮啊，仲學埋做 gel 甲。咁過到嚟啦，發現啦，其實好多都係睇你有冇本地經驗嘅，又或者我唔好彩啦，我試過 apply 過嗰啲 cafe 啊，都冇下文嘅。就算有試過有 interview 啊，試完之後啦，都係冇下文咯，都係叫等消息啊咁樣。講到 gel 甲，係啊，有少少基本，真係好基本嘅知識啦。講真啦，喺香港學完上堂，有幾多成功力，人哋都睇得出啦。咁同埋咧，呢邊嗰啲 gel 甲咧，嗰啲鋪頭好多都係越南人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見咗之後就冇再試過揾呢一行咯。因為我頭先都有講啦，因為我有2個小朋友要照顧，需要接送返放學，所以喺個揾工同埋返工嗰個揀擇上面咧，都選擇比較少。但係啦，我就冇理啊，真係乜嘢都 apply 啦。譬如嗰啲學校嗰啲清潔咁樣，我都有 apply 過啊，佢哋都有見我。咁但係咧個 interview 咧，你唔好以為係清潔啫喎，但係咧佢會問你點解會揾呢一份工，跟住你估下我點樣答佢？我真係太天真啦，講真。我當時咧答佢話，因為我好需要一份工。係咪太誠實？咁跟住咧，我都有話因為呢份工啦，我應該係可以應付得嚟，同埋應該係比較容易上手嘅咁樣講。咁當然啦，最後都係冇請到我㗎。
兜兜轉轉啦，跟住都係照 apply 翻啲文職啊、admin 啊咁樣啦。咁咧最尾都有成9個月㗎揾咗，咁咧就揾咗份 part time 嘅 admin 咯，可以 work from home，咁都可以照顧到2個小朋友嘅放學啊咁樣。其實喺揾工嘅過程啊，都真係個心理上面都唔係幾好受，講真。因為以前喺香港啊，大大話話都做，即係返工都返咗有10幾年啦，咁樣真係未試過有失業失咁耐，9個月啊，仲要咧嗰陣連即係清潔都唔請嘅時候啦，你就會好質疑自己點解會咁廢咯？點解連一個清潔姐姐咁樣佢都唔請你？真係好挫敗，好挫敗嘅其實。跟住又會埋怨自己啦，點解香港以前後生嘅時候唔學多啲嘢啊，學多啲技能啊咁樣咯。最緊要啊，其實都係個英文能力，都係同本地人有啲差別啦，梗係又唔流暢啦，又有窒下講嘢，咁所以人哋唔請你啊，其實都即係依家睇返，其實都好正常。除咗工作上面嘅適應啦，其實生活上好多嘢都要適應，好似過到嚟冇咗工人姐姐幫手啦，所有家務咧都係要我哋2個咁樣分擔。其實每日啊真係好忙好忙，啲家務啊、煮飯啊、洗衫呢啲咁樣咧，好似做極都做唔完咁樣嘅，跟住又要買餸咧。呢邊買餸唔似香港咁樣可以落下樓下咁樣就可以有百佳啊、惠康啊、街市。你每間超市啊，你未必買得齊啲嘢，跟住又要再揸車，可能揸幾分鐘咁樣又要去另外一間超市。其實嘥嗰啲時間咧，真係特別多㗎。仲有未計嗰啲屋企要維修啊嗰啲，其實我哋都係自己嚟咯。因為呢邊嗰啲師傅咧，成日都甩底，好似唔恨做你生意咁樣。所以咧，有時即係我哋可以做到嘅咧，都會自己解決咯，即係上下網啊，上下 YouTube 咁樣自己學下。跟住又要學揸車咧，我個車牌喺呢邊考嘅，咁同埋學車都係喺呢邊學嘅咯。呢邊揾師傅咧，又係好辛苦嘅，真係揾啱一個師傅真係可以咁講啊！你畢生嘅運氣啊，已經用咗啦。因為咧呢邊啲師傅啦，唔知點解咧成日都病㗎喎，係臨時有病㗎，會同你講話啊，唔好意思，我今日病咗，今日個堂上唔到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我個時間已經好好就，因為我係 part time 返工嘅啫嘛，根本下午大部分時間咧都可以，但係就係咁樣。太多呢啲咁樣遇到啲咁嘅師傅，除咗病之外啦，可能佢哋啲親人都幾不幸啊，真係成日都聽到話呢個師傅又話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親人唔喺度，跟住另外一個師傅又係同樣個理由啦，我真係唔知佢係借口定乜嘢，又係唔喺度噶喎啲親人，所以啦斷斷續續咁樣喺呢個師傅身上學啲，嗰個師傅身上學啲咁樣。咁我最尾都要考路試啦，都要考咗成3次先 pass， 不過好彩真係 pass 咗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對於我自己嘅生活嚟講都方便咗好多嘅，有車同埋有車牌。依家諗翻起啦，其實香港，我覺得喺香港生活嘅時候啦，好多時咧係用錢解決晒所有問題咯。譬如我可以落街買個2餸飯啦，咁樣就可以食，即係都會好好味啊咁樣。跟住又可以屋企有啲咩裝修啊，壞呢樣壞嗰樣啦，即係好多師傅都好信得過嘅其實。但係呢邊嘅師傅咧就真係好信唔過咯，真係要好講你嘅彩數。喺香港啊，叫架的士啊都方便過喺呢度叫架的士啊，講真又貴咧。所以諗翻起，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好叻噶，即係可以有咁多嘅唔同嘅問題啦，都叫做可以解決到，同埋呢一啲咁嘅技能啦。我相信我喺香港嘅話咧，呢一世都唔會學到咯。唔知嚟咗英國嘅你哋有冇同我一樣嘅同感呢？其實我哋都已經好叻噶啦，人在異地，語言又唔通嘅時候咧，做好多嘢其實都好難順利嘅。但係都可以咁樣一步一步咁樣過到嚟呢度，行到嚟呢一步咧，真係要讚一讚自己。
同埋呢，我又想講，其實好多嘢有得必有失。好似其實我嚟呢度啦，咁我都冇咗好多由細識到大嘅朋友咁樣。以前都會成日都出街食飯啊，一齊去旅行啊。但係依家呢，就叫做重新識過啲朋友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以前嗰啲朋友由小學啊、中學開始識起，大家個了解嘅程度係好深好深啦。同啱啱識嘅朋友當然一定有唔同。咁但係呢，好似我喺呢度咁樣啦，識到奇哥啊、杏兒啊同古仔咁樣啦，呢啲朋友喺香港嘅生活圈子呢係識唔到噶。佢哋個興趣呢真係好廣泛，上至天文下至地理啦，佢哋都會識噶。所以其實都幾開心呢，可以識到呢一班朋友喺呢度。咁當然一定好掛住以前嗰啲朋友啦，都。因為以前每個月梗會有一兩次出嚟聚會啊，出嚟食飯咁樣嘅。呢啲就真係要等到返到香港嘅時候去旅行啊，咁樣就先至可以重聚咯。就好似 BBC 入面第一個男仔咁講啦，其實佢好多朋友喺香港等緊佢返去，一齊出海啊咁樣。好似我都會咁樣諗㗎，其實好多朋友都等緊我返去啊，一齊玩啊咁樣。但係因為我知道我自己想要嘅係乜嘢咯，我兩個小朋友喺呢邊有學習嘅自由啦，同埋有空間嘅自由，呢啲其實返到香港以我哋咁嘅能力係唔可以買到咁大間屋㗎。一定係逼埋500尺嘅屋企度，跟住每晚又要同佢哋溫書做功課，做到11點咁樣。呢啲其實唔係正常小朋友嘅童年嚟㗎咯。諗翻起佢哋幼稚園嘅時候啊，佢哋啲功課根本係我幫佢哋做㗎，嗰啲勞作啊嗰啲咁樣。咁細個點可以做到咁嘅能力呢？我嗰陣幫佢做啊，嗰啲畫畫啊，成嗰啲已經按翻佢哋嘅程度去做。我見有啲家長幫佢哋啲小朋友做到好似讀美術系咁樣嘅喎，真係好犀利。你諗下嗰啲小朋友其實喺香港咁嘅學習環境學到啲乜嘢？所以過到嚟其實呢，佢哋開心咗啦，我哋嘅親子時間又多咗啦，其實真係好值得嘅。如果講犧牲嘅話，可能犧牲咗我哋兩個嘅事業啦。咁但係呢，我都好相信呢個只係短暫咯，因為我哋如果有能力，英文更加好嘅時候呢，係可以揾到一個更加好嘅工。所以我覺得啦，如果成日都喺度諗自己失去咗啲乜嘢啊，以前份工點樣點樣，以前份人工點樣點樣，其實嗰啲嘢已經冇咗噶啦。所以呢，再睇翻都係冇意思咯。我哋應該要睇翻將來，應該可以點樣做得更加好。其實我都對呢度嘅生活都仲有希望嘅。其實雖然有時候俾工作嘅壓力啦，呢邊嘅生活唔順利啦，都會影響，但係大部分時間都幾開心嘅。其實我個人生呢，過到嚟之後呢，覺得好似充實咗，唔再係好似以前咁樣啦，淨係識吃喝玩樂咯。所以我都幾開心有呢啲咁嘅轉變，呢啲咁嘅轉變呢，係過到嚟先至有機會嘗試到跳出咗以前個框框。好，講到咁多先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嘅節目，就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。仲有，如果大家有啲咩題目想我哋去講嘅，都可以喺我哋個 comment 度留言。多謝。